咁咧講解一啲 theory 先，係啊，啲理論啊，係啦。咁咧每一個範疇咧都有佢嘅目的嘅喎，係啦。咁而感官教嘅目的咧就係啦，大家留意啦，3至6歲係啦，就係大家都知道㗎啦，係已經好熟啦，係一個敏感期嚟嘅。佢哋感官發展係最快，所以咧大部分時間咧都會擺喺日常生活同埋感官呢方面嘅喎。點解咧？唔係淨係訓練佢感官嘅，其實係訓練佢嘅分析能力。你見到好多排序顏色，有高矮粗幼，全部都係俾佢咧去有個概念去慢慢去建立嘅喎，係啊，分析啦、整合啦，同埋邏輯思維。一陣間咧有啲 video 示範就知道咩叫點解用到呢個邏輯思維嘅訓練啦，同埋咧認知嗰方面啦，認知嘅發展咯喎。咁咧同埋呢個咧就俾佢哋累積一啲好豐富嘅感官嘅經驗啦。咁咧就促進個智能發展同埋一個基礎嚟嘅，係啦，基礎。所以咧好緊要，感官同埋日常生活係一個好基礎嘅教育嚟嘅。咁你見到咧蒙特梭利係啦，做係啦，觀察住佢啦，做示範咧，你會留意咧老師咧做示範就喺佢面前做啦，前面係啦咁樣望住咁樣。但係咧，如果我哋觀察小朋友咧，可以咧，如果係一組小朋友咧，我哋可以咧喺另外一個角落去觀察住，或者慢慢行睇住，又或者咧好似蒙特梭利老師咁樣係啦，咁佢咧就會坐喺小朋友嘅慣用手嗰邊。係啦，如果佢慣用手喺右邊，右手就坐喺佢右邊；如果係左手咧，就坐喺佢嘅左邊。係，呢個咧就要跟翻佢慣用手嗰邊去觀察佢啦，咁樣。係，咁呢啲唔同嘅教材啦，咁樣。係啦，咁咧感官教育咧，嗱開始咯喎，就有好多真係蒙特梭利設計嘅教材喺度啦。咁咧，如果感官教育正式嚟講咧，係有19款嘅，係啦。咁咧就係、不過咧，我就揀咗一啲挑選一啲佢哋比較最經典、最常用嘅2款俾大家嘅，係啦。咁你見到呢個係其中幾款啦，有19款係分晒唔同嘅類別，全部都有目的嘅喎。咁咧你發覺咧？啲教材全部都係排列有序，好有秩序感嘅。咁咧，佢哋咧，其實小朋友咧未開始做，淨係齋望，或者大家老師望，有啲咩感覺啊？第一個感覺，望嗰啲教材有咩感覺啊？係啦，好有色彩啦，係啊，仲有冇咩感覺啊？整齊，係啊，整齊，係啊，係啦，好有色彩啦，同埋好整齊嘅，同埋呢啲色彩咧，你會見到咧係主要都係嗰3原色，紅、黃、藍同埋綠，係啦，呢4種顏色，但係個感覺已經係好，同埋一個好舒服嘅感覺嘅喎，咁樣係啦，係啦，咁咧咁樣幫助小朋友去觀察教具之間嘅區別啦，你會開始見到啲高矮肥瘦啊、粗幼嘅啦，咁樣去建立係啦，自發咁樣去建立大小粗幼嘅概念。咁當然我哋老師會講嘅，呢個係粗幼。我哋做示範咧，永遠咧都會係做示範之前咧，我哋會攞咗最粗最大嗰個，然之後咧就攞最幼，俾佢區別咗大小粗幼先，係啦，跟住先開始逐步去順次序去做示範。所有教材都係攞咗最大同埋最細，或者最粗最幼嗰個先嘅。好，見到有好多唔同啦，呢啲你會見到啲複雜啲嘅，呢個咧係一啲開始有啲數學預備工作，俾佢有個數學嘅概念啦，咁樣咁呢啲係顏色啦，顏色分深淺啦，顏色嘅配對啦，形狀啦，開始啦。嗱，所有嘅形狀咧，開始嘅時候一定會學識咗圓形先嘅，圓形、三角形、正方形，係啊，呢基本嘅3個形狀嚟嘅，咁樣跟住有啲顏色啦。呢個咧就係一啲觸感板啊，有啲粗幼嘅沙紙喺上面，俾佢哋去摸感覺嘅咁樣。咁但係如果有啲特殊需要小朋友，可能對呢啲又比較敏感啲咧，唔緊要嘅。咁佢可能未必就會中意去摸，但係唔緊要嘅。我哋都可以自己 DIY 一啲教材，係啦，譬如啲布料咧，有唔同嘅布料，唔同質感，又可以俾佢摸下咁樣啦。咁呢個咧係一個
冷暖嘅分別啊，同埋一啲質地係有啲星鐵片啦，有啲發泡膠片啦、玻璃片啦，咁係俾佢摸同埋感覺個溫度啊、重量咁樣嘅，有好多唔同款，呢啲都可以自己 DIY 嘅，係啦。咁呢個係經典嘅粉紅塔啦。咁因為係啦，呢個我哋就冇喺度教啦，我都揀一啲比較常用經典啲咁樣，係啊，呢啲紅棒啦，係啊，中式梯咁啊。咁呢個就係學識形狀、立體形狀嘅概念啦，咁樣。係啦，咁啊感官啦，大家都一定會知道係有5個感官啦，咁樣就未計嗰個本體啦，係啊。咁嗱有觸覺、視覺、聽覺、味覺、嗅覺嘅記憶去加強翻嘅。咁你見到呢5大類咧，係啦，就一陣間會去講嘅，係啊。咁其實咧好多年前咧，大概4-5年前咧，其實郵局咧有出過一套郵票㗎。如果大家睇下係啊，有冇留意到？呢個係2017年啊，出過一套五感嘅郵票啊，係真係有味道㗎。如果大家有機會咧去翻啲集郵鋪度見到咧，係佢真係有一種係有一隻郵票係聞到有味道，一隻係摸嘅，同埋有一個係有個窿咁樣，係啦。咁咧就有唔同嘅郵票咁樣。嗰陣時曾經出過呢個2017年。